嗱，就係呢種腸粉啦。佢咧既會有厚嗰部分，亦都會有薄嘅部分。薄咧就薄到好似一張紙咁。有啲茶樓咧就食環境，有啲茶樓咧就食味道，有啲茶樓咧就食情懷。用途啊，有啲係洗鑊噶啦，有啲係嚟做鞋墊噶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而家咧係朝頭早，哇，8點2個字夠晒早啊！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康王路、康王中路啊。今日同佢老婆飲茶好日子，我哋今日又去百年茶樓啦。係啊，我網上查咗資料啊，係廣州僅存3間歷史最悠久嘅茶樓，其中一間。咁啊，話説有邊3間呢？第一個陶陶居啦，最知名啊，最出名嘅。第二個就係我哋上次去過嘅蓮香樓啦。第三個就係我哋今日去嘅榮華樓啊。咁喺龍津路上邊嘅無獨有偶，全部都喺荔灣區，咁亦都係好正常嘅。哇！上一集咧咪同大家講話天氣開始轉涼嘅，依家咧有冷空氣添，啲風吹埋喺身度。嗱，而家氣温咧26度咋，最舒服就係呢個天氣嘅。好，咁我哋快啲行啦嚇。嗰個茶樓咧，我大概疫情之前啦就同老婆去過一次嘅，當時都幾多人㗎。咁有時候可能仲要搭台添。咁如果真係冇位，再算啦去華貴路食完記腸粉啦到時再講下呢啲。附近樓價話直頭咧，成間屋都有實用480平方米，1180萬啊！再嚟隔離呢個仲交關，已經係咪喺對面啦正就60方，實際就300方，9000萬租緊900萬啦，租緊38000蚊個月啦。不過再嚟仲有呢個好似幾好喎前後通135方400萬啊！再嚟下邊仲有一個西河2馬路去到咁遠嘅咧3000萬，呢度好多鋪賣喎等我發咗達買翻幾間先。係喎，嗱又有呢啲380萬啊，1060萬啊。呢間我琴日先經過，原來1600喎。呢間文物嚟嘅喎，你唔喐得嘅喎，賣就得，再整唔得嘅喎。係啊，唔申請咯。咁再嚟光復中路私房鋪，光復中路我咪又琴日經過咯，580萬啦。琴日各位觀眾你可以睇翻呢條片啊580萬啊嗰啲鋪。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要飲茶嘅地方啦咁啊上邊寫住始創1876，咁啊咪好勁咧？有幾多年歷史啊？嗰陣好似係光緒年係嘛？等我翻去查下資料先啊咁咧佢哋呢度同蓮香樓一樣上邊就係飲茶食飯嘅地方啦，下邊就係餅鋪咯。咁我哋咧就喺呢度上去，係有一坐 lift 同埋有得聽曲嘅。嗱，聽曲呢度聽曲晏晝咧點半到6點鐘係有得聽曲嘅。我哋上次嚟聽過一次啦，就真嘅係啊，日常嘅。咁啊，再嚟特價點心7點鐘輪較高10蚊，話冬菇豬肉腸、手打鯪魚滑乾蒸都有喎。上去就我哋又揾到位置啦。呢個茶樓咧，我哋再次好嚴謹咁查詢個資料咧。佢係建於光緒2年嘅，最初就梗係磚木結構嘅啦。即使到依家咧，我哋坐喺呢度有人行過咧，嗰啲聲都係揼揼揼揼揼揼，即係好似去住翻嗰啲西關屋咧木樓梯嗰種感覺㗎。格局都冇變，正如剛才所講，2樓、3樓係飲茶食飯嘅地方咧，1樓係賣餅嘅地方，就好似蓮香樓㗎啦。咁其實嗰陣嗰啲茶樓嘅格局大多數都係咁啦咁啊，當然啦，叫得榮華樓咧我老婆教過我啦，但凡以前嗰啲靚茶居貴嘢咧，都叫咩樓咩居通常都係會叫呢幾種名嘅。咁啊睇下有咩食先啦。嗱，首先咧
佢哋係會有每日特價點心，啱先我哋喺樓下見過啦。另外點心係唔會有額外嘅折扣，咩6折、7折、5折就冇啦。但係咧價格並唔算太貴。咁啊仲未講點心有咩食之前咧，嗱睇下佢哋仲有午餐時段啦，果汁豬扒啊、小炒王啊、乾炒牛河各種都會有嘅。富貴雞好似係呢個好出名嘅，55蚊半隻，係中午嚟都好嘅。咁至於我哋今日咧就會食2樣比較出名嘅，係啦冇錯，又係蝦餃啦，因為冇辦法，佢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蝦餃，榮華金牌蝦餃王。咁另外咧，亦都係佢哋呢個餐廳啊，呢個茶樓啊最貴嘅一道點心啊，28蚊一份。咁既然係咁咧，我哋都肯定要點翻款特價點心溝淡下嘅嚇。腸粉啦，個老婆話食腸粉，冬菇豬肉腸就特價。咁啊下邊仲有其他嘅鬆軟皮蛋酥8個8喎。呢個睇上去唔錯，不過啲嘢重口味咗啲啊嚇，可能呢排又燒鵝又海鮮咁，可能皮蛋酥都係免啦。咁啊當然啦，除咗啱先講嘅特價豬肉腸以外咧，仲有好多腸粉嘅。嗱，仲有葱菜牛肉腸啦、冬菇豬肉腸啦。咁呢兩款腸粉咧，如果唔做特價咧，就原價19蚊。咁啊諗下都係，梗係叫翻豬肉腸算咯，得唔得？豬肉腸啦，咁啊叫多碗粥好唔好啊？好啊！叫多碗粥嗰陣時有黃金桂花蛋散啦，又食蛋散唔好啦，唔好啦。好啊！好啊！哦好啊，黃金桂花蛋散喎。其實係咁嘅。其實咧，我老婆係好中意食蛋散㗎。我哋去拍嘢，咁啊費事係成日重複啦嚇。其實以前未拍嘢之前咧，同佢飲茶咧，幾乎鋪都要叫蛋散。呢啲啊真係手工蝦餃啊！好，咁啊送咗2份點心上嚟，梗係試下個蝦餃先啦嚇。啱先咧睇過啦，嗰啲樣咧凹凹凸凸嘅，唔通係手工嘅？睇下有咩唔同先啦，一啖等落口。啱我試過一粒啦。我唔拆解啦嚇，佢個皮咧係好薄嘅，唔係嗰種揼面好多個皮，唔係嗰種話咬落去會爽口嗰種咯喎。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呢節位咧，咁啊以我嘅咁低飲食水平去判斷咧，會唔會又真係手工嘅咧嚇？佢唔係好勻稱嘅喎，咁但係食起身咧，嗰啲蝦咧又好鮮甜嘅喎，咁真係好有可能係手工做嘅噃。呢度仲爆開咗添，我自己欣賞蝦餃咧，即係除咗啲蝦好味咧，就係一咬落口係一陣熱力滲落嚟，一定要多汁先至有呢種感覺㗎，滲入你個喉嚨嗰度，我就係要呢種感覺。呢個蝦餃咧係有嘅。嗱，腸粉咧亦都送咗上嚟啦，咁啊趁熱食啦唄。切到咁樣一碌一碌，嗱呢種咧係我認為比較西關傳統嘅做法。嗱就係呢種腸粉啦，佢咧既會有厚嗰部分，亦都會有薄嘅部分。薄咧就薄到好似一張紙咁，厚嘅咧就夠力包住嗰啲肉嚇，肉裏邊咧就冇蔬菜嘅嚇。咁呢個係豬肉冬菇腸。咁我認為西關做腸粉嘅辦法就係咁啦。唔知大家認唔認同？不過咧，每個人口味都唔同，我就更中意食咁樣嘅做法。嗱，好似呢一部分咁，係咪好薄啊？係咪好薄啊？至於呢部分咧，你又唔可以太薄嘅喎，薄嗰頭你夾唔住啲肉，啲肉咧一夾就散啦。嗱，好似呢一嚿咁咧，嗰啲肉啊係可以楞住喺上邊噶嘛，唔會一夾就散噶嘛。又賺咗2條靚菜。咁再嚟，佢裏邊嗰啲餡咧，似地阿媽屋企篤肉餅嗰啲味道啊，唔似我哋去話食嗰啲街邊咧，元記啦，我淨係講元記啦，就唔同嗰種嘅嗰種咧就剁肉碎，咁啊呢度啊多咗咁香菇嘅味咯。再換個角度睇下，咁仲有啲豉油咧，搞得都好好味，食埋呢度嚟再講。嗱，佢豉油咧就肯定係唔可以較鹹嘅，如果較鹹咧，我就唔拍俾大家睇啊！係有甜味嘅，以甜口居多嘅。我最中意呢種狀態啊！即使咧你嗰啲腸粉啊浸住喺度一段時間咧，佢都唔會散開啊！講明係咩啊？師傅功夫夠啊！我中意食腸粉咧，一係就2種狀態，一就好似我啱先講咁，
譬如話元記嗰啲咁，佢係會黐埋喺啲腸粉度嘅。一係就係呢種咁樣，你好有心思地能夠將啲肉包喺裏邊，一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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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啱先我講元記嗰種咧，就似細個食嘅，呢種咧就精緻啲，就似茶居茶樓嘅做法。哇！喺我食緊條菜嘅時候咧，呢個蛋散亦都送咗上嚟啦。好唔好食另當別論啦，我未食啊，但係咧可以100%肯定咧，就係大份過上星期我哋食嗰份好多嚇。因為大份嘅價錢係咩？唔同嘅，上次係睇風景㗎嘛。你只能夠講，有啲人食環境可以咁睇嘅。有啲茶樓咧就食環境，有啲茶樓咧就食味道，有啲茶樓咧就食情懷。咁如果一個茶樓咧有3樣裏邊有2者兼得嘅咧，就已經我覺得係算得上優秀㗎啦。咁啊，如果再加埋經濟實惠，咁就最好啦。冇咩可能嘅，梗係冇乜可能啦。咁經濟實惠咧，呢度咧就算得上經濟實惠啦。嗱，譬如話呢個咁啊嚇，我哋叫咗4樣嘢，未打折，未計茶位，80蚊嚇，咁啊打埋折應該差唔多啦，亦都係80蚊。4樣嘢食咗3樣嘅蝦餃幾大份啊嚇！飽㗎啦咩？嗱，下邊咧就係呢啲糖漿，咁啊睇下咩味道咧。咁至於你話呢度有冇情懷嗱，好老實講啊，對我就真係冇乜情懷，因為我細個真係唔喺附近大。但係對於廣州嘅茶樓，對於廣州嘅一盅兩件，我諗都算得上啊代表者啦啩嚇。光緒2年喎，試試佢啊！佢係一間最耐歷史嘅，最耐歷史啊！你知唔知啊？耐歷史度唔係指個品牌啊，而係個位置，佢個風格啊、裝修啊。嗱，基本上咧就係我上星期食過嗰個差唔多啦嚇。放大版啦，放大咗 N 倍咁樣咯，真㗎。兩星期得幾件咋？少咗一啲桂花香味，真嘅。下邊啲糖漿少咗啲桂花香味，呢個係真嘅。貴嗰個梗係貴啊，真貴我唔怕講啊，真貴嘅。都唔通話同觀眾講話，好抵食啊咁咧，講你都唔信啦。不過咧，上次係睇風景，今次咧就食情懷同埋味道。哇！肉丸粥送咗上嚟，哇！結塔塔㗎喎，喂你睇下。係咁㗎。係啊，蓮香樓又係咁啊嚇。咁結㗎。咁啊有啲蔬菜啦，應該係生菜絲，有啲肉丸。咁啊有肉丸咧，我哋又唔使叫牛肉丸點心啦，慳翻啦。咁啊至於因為而家天氣炎熱咧，個粥我真係要擺一陣先得啦嚇，要擺一陣先。而家咁熱嚇，睇陣手機再講。食粥啦，啲粥咧因為擺到凍咗咧就會結㗎啦，依家已經有少少結咯喎，唔食都結㗎啦，食啦。咁然之後咧，你係可以咁樣將嗰啲肉丸擺喺個粥上邊。我記得咧，我堂細佬啊細個嗰陣啊，咁啊翻到嚟廣州喎，咁啊佢話廣州啲點心好好食啊咁樣，然之後咧又食好多肉丸啦，又食好多粥啦，但係佢會咧將啲肉丸擺落啲粥度，當時覺得佢哎呀，你點解會咁樣食㗎？咁咧而家我哋咪又咁食啦。雙丸粥呢種就係手工肉丸。哦，雙丸喎，佢裏邊仲有牛肉丸喎，除咗豬肉丸。牛肉丸係有陳皮嘅。豬肉丸就還 OK 啊，唔算醃得好犀利。牛丸有陳皮味啊嘛，就係到依家我先發現啦，啱先都冇雲醃，原來真係雙丸嘅喎嚇，抵食啊！呢個粥係19蚊一份㗎，19蚊一份，2樣都有晒，抵食。再嚟仲有不少生菜啊，好味。食飽飽啦，先買啲糕再講啊嚇。芝麻糕靚啊，馬蹄糕好定蘿蔔糕好啊？都差唔多嘅啫。咩馬蹄糕嚟啊？馬蹄糕。馬蹄糕整得幾靚，一片一片咁樣樣，細嗰嚿咯。細就係細嗰嚿。係啊，嗱，仲有呢啲包喎，佢哋自己整啊，係嘛？因為我唔知啊，冇辦法證實。但係咧個包裝幾簡單，係嘛？上邊咧仲有一點紅色嘅。哦，就係呢個。饅頭包應該係自己整啊，睇佢啲咁樣嘅包裝，
因為預包裝你上邊係要打字，要啊10蚊袋，試下佢咯喂。呢個咪奶黃？係啊，試試佢咯喂。同埋自己喺度包。係喎，嗱，仲有蒸氣喎，真係嘅。埋單，埋單。嗱，同我哋上次去到蓮香樓又完全一個格局啦。哇！呢種細個食過，唔知你哋細個食過未啦？梳打餅啊，即而家嘅梳打餅大把啦。佢係中間夾咗一啲夾心梳打餅㗎。仲有咩啊？哇！咁大嚿，要咁就要啦。你係要啊紅豆嘅咯。紅豆就好食啲。紅豆好食啲，紅豆好食啲。嗱，我哋就準備埋單啦嚇，跟住咧啱先啊，見到呢個啱啱出爐喎，11蚊。啊，呢度加晒。呢個咧就10蚊，馬蹄糕啊未稱埋就知㗎啦。嗱，總共咧就使咗41蚊5毫，呢一大袋。咁啊蛋糕啊買齊啊，飲茶單又埋咗啦，又有一個意外驚喜係咩咧？原先我哋都唔知嘅，同埋咧。我落嚟嘅時候亦都再睇過，揾唔到嘅。原來啊，原價點心咧，即係唔打折嗰啲咧，再打8折喎。咁佢做咗特價10蚊嗰啲，肯定唔會打折噶啦。最終埋單係71蚊嘅兩個人，咁啊35蚊消費嚇，經濟實惠啊，真係又夠平啦，味道還 OK 啦，唔中上水平啦，又有情懷啦。就係我對呢個茶樓嘅評價啦。嗱，跟住你仲可以落嚟樓下買榮華樓百年經典啊！係呢度係有點心師傅，有麵包房。咁咧，如果你話好有興趣發燒友喎，其實到晏晝點半鐘之後咧，仲可以過嚟聽曲。咁就直落啦嚇，一路飲茶直落聽曲，幾過癮嘅。價錢又唔貴啊嚇。完全可以裝修到佢好似，跟住又收翻你啊3倍啦，係啊，15蚊位茶咯。咁啊，然之後咧位置就好簡單嘅啫，就喺奕巷隔離啦。奕巷隔離咁啊，行過去就係㗎啦。我哋依家翻去龍津路嗰邊，咁啊陪個老婆去買啲餃子、斬料。今個星期唔買啦。至於菜嗰啲應該都唔買，屋企都仲有好多。我上次佢瓜都未食晒，有就買啦。好嗱，經過不遠啦，我哋又翻嚟龍津路我最熟悉嘅龍津路啦。咁啊，又係買中午嘅嘢食啦。咁啊，至於另外見到有咩平，就再買啲乜嘢嘢。中午咧就今次應該唔斬料啦可能買啲餃子、雲吞嗰啲啦。咁至於買完餸之後咧，老婆亦都同上次一樣，自己翻屋企先。咁我咧就會繼續幫觀眾揾地方喺文昌北嗰度啊，呢度文昌路啦，我哋就喺度過去。而家咧就先去買餸先。哇！越嚟越多人啦，呢個鐘數啱啱好10點啊！哇！喺呢度搞咩？我買特價海味啊！睇唔到啦。係啊，特價海味啊！我哋中意行市場就係咁啊！嗰啲鋪頭咧，成日換老細咧，會有好多唔同新嘢。即使係同一間鋪頭都好咧，唔會係永遠賣住同一樣嘢，成日都會變。嗱，上一集咧，我哋咪去睇過嗰啲水瓜嘅。嗱，呢度係全部契嚟好多用途啊！有啲係鑊洗鑊噶啦，有啲係契嚟做鞋墊噶啦，有啲又墊嘅。鮮然絲瓜落嘅絲瓜又叫水瓜。收埋10蚊，好熱嘅見到。哇！呢個鐘數啊熱鬧啦10點鐘都唔知算唔得上我哋近期嚟過算得上最熱鬧嘅時分啊！梗係唔買啦，上次先食過60蚊斤，差唔多。係啊，60蚊呢啲差唔多，大啲啲咁啫，大過黃沙嗰啲少少。哇！真係好似趁墟咁啊！趁墟都冇咁多人啊！我而家咁講呢句啊，
嗱，又翻嚟呢檔啊，睇下有冇靚嘢買啦，35蚊嚇九字蝦，都唔算超大，中大。嗱，呢啲都係45嘅，買就買啦，老實實啦。後邊嗰啲大閘蟹係13蚊隻㗎，跟住呢個60蚊斤，同你之前差唔多。哦，呢度又係13蚊隻，咁啊仲有20蚊5隻。哦，幾生猛啊嚇！嗱，喂，你睇幾大隻喎？今晚唔食，我唔係好想食。你唔想食蟹？啱先喺隔離睇見話10蚊3隻咧，嗰啲係死咗㗎，冇可能嘅，係啊，俾你都唔敢食啦。嗱，每次見到嘅都唔同啊！呢檔啊變咗賣蠔豉捉1斤就58，咁啊仲有呢種買提子，買啦，係啊。唔知7蚊斤定9蚊斤啊？呢種。12蚊。幾錢9蚊。啊，9蚊斤珍珠蹄，同上星期喺江南西嘅見到價錢就差唔多，睇上去咧都幾熟，買一抽仔就得啦。嚟，老細9蚊，9蚊賣提子。嗱，呢檔咧以前係賣薑嘅，依家咧又變咗賣呢啲冰鮮魚啊，仲係冰嘅狀態啦，仲有啲三文魚啊，10蚊斤添，三文魚頭啊10蚊。鴻福嗰度超級熱鬧啊！咁點解佢會咁熱鬧咧？因為佢裏邊啊係賣菜嘅，外邊啲鋪頭咧係唔賣得菜㗎。咁佢哋係有共識嘅，外邊你只可以買下啲水果啊、水產啊、豬肉都有啲係可以啦嚇，但係蔬菜只有裏邊有。咁所以裏邊咧係超級熱鬧嘅，而並唔會有一種講法就話龍津路市場啊變咗鴻福市場。其實你問下啲阿姨。你問下佢哋講呢度係龍津路市場定係鴻福市場啊？咁至於真正所謂嘅龍津路市場咧，其實係呢個位置。咁但係約定俗成，我哋都會將嗰度叫做龍津路市場。因為咧，我哋廣州人啊，你可以唔食肉，又可以唔食海鮮，但係咧嗰餐飯咧係一定要有菜㗎。咁啊，肉啊，你可以買多啲擺喺屋企，其實都得，但係菜咧，你最多2日頂晒兩3日，仲要講緊而家係瓜喎，唔係醃菜喎，咁所以咧啊買菜就特別多人啦。啱先啊，我老婆喺度準備揀緊嘅時候，有個姨啊爭啲線親啊，好彩扶住我老婆嘅。裏邊係需要好小心嘅。好啦，就係呢個係咪鮮肉雲吞17個3一斤？嗱，明碼實價寫住嘅。8蚊好唔好啊？可以。好。練翻去攞嗰種麵線。我哋去文昌北路之前咧，咁啱又收到一位觀眾嘅要求，佢話咧喺土興巷嘅對面啊嚇，就有曾經佢住過嘅地方。咁我哋要行一日天橋過去嘅，應該就喺呢棟樓啦。咁啊叫而家變成叫廣州市荔灣區不動產登記中心。咁呢棟樓咧，依家就喺荔灣區分局嘅辦證中心隔離啦嚇。咁叫辦證中心即係咩？辦港澳通行證啊嗰啲，不過當然啦，冇人辦港澳通行證啦嚇。咁下邊就有個工行嘅喎，我哋入去睇睇，唔知入唔入到去裏邊咧？咁啊，而家正門呢度咧，啱正如剛才所講啊，變咗不動產辦證中心啦嚇。不如嘗試下喺後邊呢度行，因為停車場咧入嚟啊問題唔大嘅。咁啊睇下先嚇，可能成棟建築物咧已經係冇民居嘅啦。咁啊，但係咧我又見到呢度有加裝電梯嘅喎。咁咧應該係方便嚟辦證中心辦事嗰啲市民啦嚇。呢度停車應該都唔會好貴嘅啫。哇！呢一剎睇埋去咧，應該就係辦證中心啦。後邊咧，似乎就仲有民居嘅，不過呢啲都唔係重點。重點咧係再往前行咧，應該就係以前嘅例體啦。根據大概嘅方向，嗱呢度寫住籃球場啦，荔灣區體育館綜合訓練中心啦，跆拳道啦，嗱甚至乎呢度呢度直頭就係售票處添。哦，仲有泳池喎，下池運動者請帶游泳帽，即係講明呢度
呢度係有啲游水喎，不過好似關咗門啊嚇。好嗱，我哋再嚟睇下嚇。咁啊，我哋假設就係以前觀眾住喺呢度先，係左邊咧已經唔係民居嚟嘅。咁呢個咧有加裝電梯嘅啊，而且咧似乎呢度好似有條路仔行翻出去，我哋試下喺度路仔行下先。應該得㗎。柳暗花明有一村。嗱，呢度就係以前例體嗰個足球場啊，而家已經變成咁啦。我記得舊年嘅時候應該嚟過一次睇例體嘅，咁已經所以中國足球就係咁噶啦。我都唔知講到沉到都寧願做停車場好過啦，係咪？好，咁啊又送咗個老婆返屋企先，我自己去幫觀眾揾屋啦。觀眾要揾嘅咧叫做文昌北路耀華北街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文昌北路啦嚇，但係咧又有另外一個問題啦。我上網查過根本冇一條路咧叫做耀華北路或者耀華北街嘅，係啊。咁啊只怪自己太草率應承觀眾，其實應該係咁嘅。以後咧，我應承觀眾之前咧，我應該係先去查有冇嗰條路先。有時候觀眾可能會講錯咗啊，咁係揾唔到，好肉酸。到時又有人以為我特登作古仔啊嘛。其實唔係，有咁難得出嚟一次係咪？既然係咁咧，大概我揾到一個地方叫耀華北約啊。咁啊喺荔枝灣涌大概荔灣博物館附近嘅。我又姑且過去嗰邊睇睇先。以後咧，我應承觀眾嘅意我只要一應承你咧，我要先 check 下嗰個地址喺邊度，有啦，咁我先至去揾，咁就啱啦。我哋過去嗰邊睇睇佢啦。嗱，我啱先所講咧，我大概估到個位置喺邊咧，就應該係喺呢度入去嘅。咁但係咧，依家係封住咗喎，咁啊只能係兜前邊咁樣轉入去啦。前邊應該係逢源路希望我冇記錯啦嚇。再嚟前邊咧就有條街，呢個係耀華中東街。咁啊啱先咧，我係經過耀華東嘅，咁啊確實咧係冇耀華北嘅，咁啊只有一個叫耀華北約嘅啫。我哋喺前邊嗰度揾路轉入去裏邊耀華社區裏邊耀華北約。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耀華大街啦。咁啊啱啱經過耀華西。原先咧我啱先咪話喺呢個位置入嚟嘅封鬼住咗啦，因為佢整緊地下嗰啲排水工程啊。不過我只能係斷估繼續往北行，就係叫做耀華北或者叫做耀華北約啦嚇。嗱，呢度咧整緊地下，但係咧嗰啲青石磚都係咁樣保留翻嘅，唔話拆咗咧就唔知掉咗去邊度嘅。幾企理嗱，咁至於我而家面前咧就已經係耀華北約就2號，咁啊前邊係全線北街。咁啊觀眾要求揾嘅咧，佢當時係寫耀華北街28號嘅，咁我暫且就當住係耀華北約先啦嚇。睇下啱唔啱，因為隔離咧其實行翻出去就已經係文昌北嗰個方向噶啦咁左邊就全線北，右邊我估應該就係耀華北約吧。耀華北約左邊係5號。咁呢條街都幾闊落嘅話，作為一條西關嘅街嚟講，咁地下咧就啱先嗰種講重新鋪過嘅青石磚路啦。嗱，就係咁樣啦就係重新鋪過嘅。佢每一次做排水工程嘅時候咧，都會重新鋪翻，所以荔灣區就有呢個好處啦。至於右邊嘅門牌咧，就係商號 number 咁啊，應該喺右邊呢度噶啦，28號呢度仲有個美容美髮喎。如果講28號咧，應該就係呢度啦唔知我揾得啱唔啱勁喎，仲係趟木籠屋喎。咁就喺呢個美容美髮隔離嘅啫。咁至於望上去咧，就只有簡單嘅一層平房。不過當然啦，呢啲平房係樓底好高嘅。如果以前呢種平房咧，係可以再搭閣仔嘅。咁另外暫時睇上去應該係有人住嘅，等我睄下先嚇。
唔係喎，擺晒啲裝修材料喎，不過有鎖應該係有人住嘅。咁啊，至於門口呢度就係兩個信箱啦。咁啊，再換一個角度睇下，暫時睇上去又睇唔到有冷氣機喎。咁好啦，今日呢集影片亦都差唔多係時候結束㗎啦。如果有需要揾曾經住過地方嘅觀眾，請後台留言話俾我聽。咁啊，話俾我聽之後呢，我會確認過嗰個地址係真實存在嘅。因為咧，好多觀眾始終你哋離開咗廣州多年啦嚇，一來路名可能變咗路啊，變咗街街啊，變咗約咁，亦都係好正常嘅。有時候唔記得亦屬正常嘅嚇。咁我會 check 清楚啲資料，原來真係有嗰條路喎，咁我就會去幫你揾噶啦。好啦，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